歡迎嚟到講牛澳洲生活。大家好啊！繼上次2月份呢，我同阿牛嫂喺 Blue Mountain 附近一個suburb呢，一個 Caravan Park 嘅 glamping 之後呢，我哋又身痕啦。咁呢，最近呢又去咗一次 glamping 啦。咁今次呢，我哋呢就去咗一個近啲嘅地方，只係由 Canberra 呢揸車呢2個小時到，咁就去一個即係都幾 grand 下嘅 glamping 嘅。就係一個 dome shape 嘅 camp 嚟嘅。咁今次 glamping 嘅重中之重呢，就係要玩呢個柴爐啊！你知啦，牛嫂係好中意呢，見到呢啲咁嘅柴爐呢，就特別興奮啊！因為又可以放火燒柴啦嘛。咁4月份呢，其實已經到呢個澳洲呢嘅秋天嘅尾巴啦。咁你見到呢啲植物呢，啲樹呢開始慢慢轉色啊，轉成紅色都好靚㗎。咁呢個 campsite 呢，基本上呢係一個農場啊。你見到呢右邊有啲馬喺度啦。咁沿住呢條路咁樣行呢，其實呢都要揸一段時間嘅。咁如果落雨嘅時候呢，就可能會變成泥路㗎。咁個路程呢，大約呢都係揸咗3分鐘左右到啦。咁沿路呢，主要呢都係得啲樹木木啊。咁亦都呢要揸嘅時候呢，就要小心啲啊，因為可能呢會有一啲野生嘅生物會出現啦。咁呢，所以呢就係要慢慢揸。不過我哋快鏡俾大家睇下。咁成個時間呢，揸到實際嗰個營地呢，大約就係3分鐘。咁呢個場呢，其實只係得2個 dome shape 嘅 camp 嘅啫。咁但係亦都可以包場呢。咁啊，自己係紮營啊，或者用 caravan 咁啦。咁呢個營地嘅好處呢，就係可以將架車呢泊到有咁近啊。就算落雨天嘅時候呢，要搬啲行李上去呢都好方便嘅。咁你見到個 dome shape 嘅 tent 外邊呢，就有一個 cover 嘅地方俾你煮嘢食啦。咁周圍呢望落去呢，其實就已經係一望無際，都係成個 farm 咁㗎啦。好啦，正式入去個營裏面睇啦。咁入到去呢，右邊呢就見到呢滅火筒啦，跟住呢有個類似 pantry 嘅物體。咁你見到呢都有個細細哋嘅雪櫃嘅。咁呢個位置呢，有啲咖啡啊、茶啊，同埋有啲急救包啊，即係嗰啲俾蛇咬到嘅包，同埋啲電筒啊。咁因為呢個 campsite 呢，佢都有講明呢話可能會有蛇嘅，所以如果俾蛇咬到呢，都要知道點樣急救嘅。咁順便一提呢，呢個 campsite 呢係收唔到信號嘅，即係 off grid 嘅。所以如果呢電話不能離手嘅人呢，呢度呢就係唔係好方便啦。咁而呢個 pantry 呢都有晒啲煲碟啊、叉啊嗰啲 utensil 係齊嘅。咁由於 off grid 啦，所以呢亦都預備咗頭先都見到有啲card game 啊，有啲 board game 俾你解下悶啊。好啦，而家呢就入去呢個浴室同埋廁所嗰度望一望先。咁基本上呢，你見到個格局都好似普通嗰啲apartment嗰啲廁所咁啦，又唔係好大，有啲正常格局嘅馬桶啦，有個好細嘅洗手盆啦，亦都有個花灑嘅位置。咁呢，唯一要彈呢，就係個花灑呢緊嘅頭咯，唔可以有呢個即係手柄揸住嚟，即係自己淋啦，有少少唔方便啦。其餘各樣都好滿意。好啦，而家睇下個廳啦。咁呢就會見到有嗰張圓台，有2張凳啦。咁啊，其實預咗2個人用嘅呢個房間。咁有晒啲酒杯啊、餐具咁樣啦。咁重中之重呢，個火爐呢就現身啦。咁呢個火爐呢，我哋都好希望可以玩到嘅。咁另一邊呢，就係一個 queen size 嘅床嚟嘅，亦都可以叫佢哋安排呢做2個 single bed 嘅。咁呢間房呢，其實真係好乾淨嘅。咁而佢亦都有180度嘅 view 啦，亦都可以用翻窗簾補翻即係個 privacy 啦。咁你見到呢個陽光非常之好啊。咁亦都有氣窗啦，個通風呢亦都係相當之唔錯嘅。咁呢個 dome 咧嘅賣點之一呢，就係佢呢一個接近180度嘅觀景嘅 view 啦。
咁如果天氣好咧，好似我哋拍攝呢一日啦，咁啊可以見到出邊咧即係都係好開揚嘅一個草地啦，同埋一啲樹林嘅景觀，咁望落去咧真係好舒服嘅。咁佢嘅觀景嘅位置咧就唔淨止係床前面呢一個180度嘅觀景嘅窗啦，咁其實咧瞓喺張床上面向上一望，你見到咧個頂咧都係透明嘅。咁所以咧，其實夜晚嘅時候咧，可以想像咧喺呢度夜觀星象啊。好，咁呢一張相咧就可以比較清楚咧，就睇到佢呢個 dome 裏邊嘅格局啦。咁入門口咧，右邊就係頭先講過 pantry 啦，跟住就係呢個浴室啦，跟住就係呢個睡眠嘅位置啦，跟住就係呢個觀景嘅位置啦，同埋頂就係一個透明嘅觀景窗。咁其實我覺得呢一個 dome 嘅質素咧都覺得非常之好。咁啊，第一佢好乾淨啦，我哋嚟嘅時候咧都覺得即係冇咩污糟嘅。咁啊，廁所亦都 keep 得好乾淨啦，亦都唔係一啲所謂 echo 嗰啲 toilet 啦，咁啊真係一個沖水嘅廁所啦。咁啊個 shower 咧嗰啲水溫咧都唔錯嘅。咁雖然咧佢就要等一等先有熱水出，咁但係咧我覺得即係作為一個 off-grid 嘅一個 glamping 咧，佢已經算係相當之好㗎啦。咁個 dome 咧就係黐住咧呢一個 cover 咗嘅 deck，咁就有一啲戶外嘅台凳啦，咁同埋咧有一個煮食嘅位置啊。咁佢就有兩個gas 爐啦，一個就係即係呢個煲水嗰啲爐啦，另外一個咧就係個 BBQ 爐。咁兩個咧都係石油氣嘅。另外右邊咧就有一個好大嘅星盤，咁亦都可以咧係出到熱水嘅呢一個水喉都。咁所以舒適度咧，覺得呢個 glamping 咧都真係相當之 OK 嘅。咁佢呢度用嘅水咧，都係一啲即係雨水啦，即係儲咗嘅雨水啦。咁所以理論上咧都係有限嘅，咁我哋當然要節約用水啦。不過我哋咧就睇過佢嗰個水缸，其實有3000 litre。咁如果你去1-2日3日2夜嘅 glamping 咧，我諗絕對係冇問題啦。好啦，到重頭戲啦，就係玩呢個柴爐啦。咁基本上咧個柴爐咧，呢度個啲工作人員咧已經 set 好晒個場咧，已經擺好晒啦。就算 beginners 未玩過嘅咧，嚟試咧都應該都冇問題嘅。而且佢啲 lighter 啊、啲 fire starter 啊，全部都齊嘅，仲有大量啲柴枝啊、木頭啊提供嘅。咁所以你見我咧冇乜經驗咧，都好容易咧都點起咗個柴爐啦。咁當然啦，啱啱點着嘅要留意下，睇下會唔會熄啦。適當嘅時候咧，仲有就係要校一校個氧氣嗰個 inlet 啊。如果唔夠氧氣嘅話咧，就會熄火㗎啦，或者個火唔得旺啊，所以就要即係人手校一校。嗱，咁你睇翻個爐底嗰度咧，就見到有一條好似脷咁嘅物體咧，就可以褪左褪右控制個火嘅，即係個氧氣嘅。其實就好簡單嘅啫。不過燒熱咗咧就好難校，因為膨脹咗啲鐵咧棘住就比較難控制到啊。即係一般就校中間就最穩陣啦。咁我哋用咗少少時間咧，就燒起咗個火啦。咁你見到咧個火都燒得相當之唔錯啦。咁啊，與此同時咧，我哋就佈置下個營裏邊啦。咁啊，牛哥咧見到呢支比較 vintage 洋式嘅呢一個 camping 燈。咁牛哥啦，行咗掛呢啲燈咧喺 camping 嘅時候咧，即係行咗好耐㗎啦。因為睇好多 camping 片咧，嗰啲即係好多啲 solo camping 嘅人咧，都帶呢啲好靚嘅 vintage 嘅燈咧，就去 camping。咁我哋終於咧都可以嘗試一下啦。咁的而且確咧，即係用咗呢一啲 camping 燈咧，就零舍有氣氛嘅。咁我哋等一個天黑咧，就睇下可唔可以睇到星啦。不過應該第一晚就麻麻地啦，因為咧比較多雲。咁話咁快咧，天黑啦，因為已經咧進入咗澳洲嘅一個深秋嘅季節啦。咁其實咧6點鐘左右呢個天已經黑到都差唔多黑齊㗎啦。咁我哋去過叫做2-3次呢個 glamping 啦，咁就發覺咧都係要帶少少一啲家私嘅，咁就係譬如一啲
camping 嘅台凳咧，咁以備咧就有時真係需要多啲地方，即係多啲地方坐啊，多啲地方擺嘢嘅時候咧就有得用。咁咧呢一個柴爐咧，咁其實咧就係我嘅 bucket list 裏邊咧一定要玩嘅嘢嚟㗎。咁咧仲要同埋又係睇嗰啲 camping 片啦，咁啊要喺柴爐上邊咧就煨番薯，呢個亦都係我要 bucket list 要做嘅嘢嚟嘅。咁睇住個火燒得好旺，上面嗰個熱即係 non power 嘅絲喺度吹咧，真係好療愈啊！咁我哋 book 呢一個 glamping 嘅時候咧，亦都咧就 order 咗呢一個小食嘅 platter。咁呢個唔平㗎，要差唔多100蚊澳幣㗎。咁佢話係2人份量啦，咁所以咧我哋以為係啲 snack 咁樣啦。咁點知咧其實都幾大份。咁同埋咧亦都包咗一支酒嘅。咁我哋嗰個晚餐咧，因為佢呢個 platter 都幾大份啦，就基本上食完佢咧都食唔落其他嘢㗎啦。呢個 platter 除咗有風腿啊、沙拉米啊、餅乾、水腩、nuts 之外咧，最重要當然係芝士啦。你見我切咁耐都未切得掂啊，因為好大嚿同埋都好韌下。呢個芝士就真係唔知咩名堂啊！如果朋友們知道乜嘢嘅話咧，喺留言嗰度話俾我聽啦。咁另外佢提供咗一支 Riesling 啦。咁呢支酒咧，白酒咧襯翻呢個 platter 嘅食物咧，其實都好夾嘅。咁講翻呢個芝士啦，我哋咧主要都係搽翻落啲餅乾嗰度襯住嚟食啦。咁睇起上嚟好似好大嚿啦，咁但係食落去咧又唔會話太流喎。我哋平時都係只係食開啲小牛排啊，即係嗰啲芝士醬或者即係卡夫嗰啲一片片芝士啦。估唔到咁大嚿芝士咧，一啲都唔流，真係開眼界啊！咁蔬菜又點少得咧？所以我同阿牛叔咧預先咧已經喺超市咧買定啲即食嘅沙律，倒埋落個 platter 碟度咧，跟住撈埋其他啲風腿啊，加翻些少嗰啲橄欖油落去咧，已經咧係算係一個沙律㗎啦。我覺得，亦都個味道都係 OK 好味嘅。咁呢個咧就係我哋第一晚嘅晚餐啦。咁食完之後咧，其實都真係相當之飽，都已經唔會再食得落咧原先預備咗個宵夜啦。咁我哋食完飯咧就已經去咗沖涼啦。咁喺沖涼嘅過程中咧，發覺個柴爐咧真係堅熱啊，所以咧夜晚瞓覺咧，我哋決定就唔用柴爐啦。不過我哋自己咧就帶咗睡袋，用呢個睡袋加埋我哋啲即係秋天嘅衫咧，其實咧成晚咧都唔會覺得特別凍嘅。咁我哋都覺得瞓得幾甜嘅。咁加埋咧熄晒啲燈咧，有時即係瞓到半夜望嗰個 dome 個頂嗰個天窗咧，間唔中有啲機會咧都可以睇到下少少星嘅。咁第二朝一擘大眼咧，就可以見到天窗上面嘅藍天白雲啊，感覺咧真係相當之良好喎。咁嗰個牀咧又瞓得幾好喎。咁呢個 Doom 嗰張 Queen Bed 咧，咁又唔會太過腍，又唔會太過硬。我其實有少少覺得咧，仲好瞓過屋企嗰張牀添啊。咁呢個秋天去 glamping 咧，天氣實在太合適啦。咁夜晚咧又唔會太過凍。咁佢喺呢一個新州咧叫做即係 Highland 嗰個位置啦。咁大致上夜晚嘅溫度咧都係講緊都有10到8度嘅。咁所以咧其實就唔會十分之凍。咁咧就相反咧就好涼爽好舒服。朝嘅早餐咧就會喺戶外呢一邊處理啦。咁咧佢呢一度個 pantry 咧係有啲即係餐具嘅，但係其實煲咧爐具咧係冇嘅。咁我哋自己咧亦都有帶到煲嚟啦。咁要喺戶外煮食去 camping 啊 glamping 咧，指定嘅早餐當然就係餐蛋麵啦。咁我哋就用咗嗰個石油氣嗰個 BBQ 爐咧嚟到，一個咧就喺度煎餐肉啦，另一個咧就煲水淥麵嘅。咁煎完餐肉咧，順便煎埋蛋，咁就 perfect 啦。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嘅完成品啦，呢個餐蛋麵。咁其實咧，佢呢度正如我哋琴晚咧，即係第一晚食嘢咧，都有
刀刀叉叉啦，其實佢有餐具嘅。不過咧，我硬係試覺得咧，既然去得 glamping，咁啊，梗係要用一啲戶外 camping 嘅餐具咧，咁先夠儀式感噶嘛。咁儀式感咧，亦都包括咗要用呢一個 camping 水煲，小水煲，咁就煲水嚟到做呢一個沖咖啡。咁然之後咧，就喺呢一個咁靚嘅地方啊，對住呢一個戶外嘅環境咧，嚟到食早餐。咁呢個咧，亦都係咧我自己嘅 bucket list 裏邊嘅其中一樣嘢啦。咁啊，牛嫂咧就預備好呢個豐富嘅早餐啊，咁就可以坐喺度，即係好輕鬆咁樣欣賞咧呢個樹林啊，差唔多包場咁滯啊，我哋。咁最緊要咧就係今次嘅 camping 咧，因為佢台又有啦，爐具燃料都有啦，所以基本上咧都唔使預備好多嘢，預備個人同埋預備啲食物同埋預備個心情去享受呢度嘅美景。加上今次揀嘅時間咧，去呢個 camping 咧就非常之適合啊，因為又唔會太凍，又唔會太熱。只係頭一日咧揸車過嚟咧有少少雨粉啊，不過今日咧朝早嘅天氣咧已經係慢慢放晴嘅，所以咧差唔多咧今次即係頭呢一日嘅旅程咧，我差唔多可以俾滿分咁滯嘅。咁今次我哋 glamping 嘅行程咧係3日2夜嘅，咁依家咧只係過咗1日1夜，大約都係過咗一半啫。咁我哋咧就會喺下一集咧再講埋我哋剩低嘅行程嘅。我都仲有啲 bucket list 咧係未做嘅，咁大家咧一定要期待下一集我哋嘅分享啊！今日嘅分享就到呢度啦，咁多謝大家嘅收看。如果你都中意呢條片或者覺得有幫助嘅，咁可以 like、share 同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啦，仲要多啲留言啊！拜拜。